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沉默是金，新奇是橙。面對世界嘅改變，唔使下下都沉默，唔敢出聲，有時可以用新奇嘅角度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所以我話沉默是金，新奇是橙咯。早幾日屯門又再次發生學童墮樓嘅事件。今日我哋請到我嘅朋友嘉賓，香港真光書院校長羅楚雲。羅校長真係我諗好唔開心啦！大家但係亦都真係經常發生，即係可以咁用經常添啦。學童即係墮樓咁樣樣，咁我就點解會特登揾你呢？今日因為我 sorry 啊，我有少少好奇啊，女校女生係咪都真係會情緒脆弱啲，或者係即更加會難控制啲嘅咧？咁樣樣，因為雖然今次發生嘅係一個男生咁樣樣，所以我就好想揾一個女校嘅校長去傾下。就係因為大家都會好似你咁啦，覺得女仔係脆弱啲，所以咧啲女仔咧就會好容易，既然都大家覺得我脆弱，一有唔開心咧，就會去揾人啦。即係我自己都係女生啦，我都會一唔開心咧就會同人講啊，啱講咗又會好啲。我哋啲同學仔都係嘅，啲女仔咧。會即刻同啲朋友講啊，又或者揾老師啊，佢爸爸媽媽都會知道佢哋唔開心㗎，咁佢咧就反而會尋求協助，咁大家就會早日解決個問題，就唔似。所以我哋都有睇翻嘅，因為我本身都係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即係香港大學嗰個嘅一個合作伙伴嚟㗎，我哋都咁佢都發現咧，男生咧反而佢哋覺得咩男兒有淚不輕彈啊，咩流血不流淚啊，咁所以佢哋反而即係唔會咁容易向人尋求協助，即係但係女生好易就 emo 嘅，即係上堂咧可能佢答唔到問題啊，啲同學仔佢覺得人哋會笑佢啊，都已經會唔開心啦，跟住就話我好唔開心啊，係啊，跟住咧就會去揾社工傾偈啊，咁我覺得反而係好事啊，係啊，所以我就覺得脆弱係真係嘅，我容易過，即係我哋好需要賦予情緒價值俾啲女同學嘅，又經常讚賞佢，但係我覺得都反而會係一件好事咯，所以大家不妨多啲關心身邊嘅男士，多啲關心，咁就會更加好。咁我諗係譬如喺女校裏邊，咁就多啲陪伴佢哋啦，老師都係啦，咁樣樣啦，多啲陪伴，咁係咪都應該好有用啦？嗰樣嘢。陪伴你要睇下佢嘅方式啦，即係當然啦，即係譬如你陪下佢食飯啊，或者傾下偈啊，即係未發生事之前，未發生事係啦。但係如果佢咧一旦佢譬如有透露自殺嘅念頭啊，又或者係呢一個自殺嘅行動添啦嚇，你就真係唔可以淨係陪伴咁簡單咯。即係譬如最簡單，大家應該都聽過㗎啦。如果嗰個人有自殺嘅念頭同你講，你千祈唔好幫佢保密啦，一定要尋求協助，即係唔好話我淨係話俾你聽，唔好話俾人聽，我好想死啊，就唔得㗎啦。咁真㗎？係啊，一定要直接。要話幫佢尋求協助，然之後話我唔可以幫你保守秘密㗎啦。因為我哋喺呢個節目裏邊咧，我哋都成日問呢個問題嘅，即係究竟可唔可以直接問個學生你係咪想自殺啊？咁得唔得嘅咧？究竟係啊，我本來都以為咧就係因為好似話問咗就好似提醒咗佢呢樣嘢。係啦，我就係開頭覺得哇，梗係唔好問啦，問嘅話，咦，我冇諗過喎，我係咪要自殺咧？反而會提醒咗。但係我上完嗰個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嘅課程之後咧，就話即係介入自殺嗰個課程就話，原來你要直接問㗎，仲要問。咁你而家係咪想自殺啊？有自殺嘅念頭或者咁你有冇計劃點樣自殺啊？然之後佢再同你透露咯。咁我覺得呢個真係要受過專業訓練，所以教育局都好鼓勵咧，佢俾咗錢我哋做精神健康嘅一啲教育啊嘛，都要教育啲老師，原來你要咁直接嘅，同埋就個老師要練習啊。我都參加咗，然之後要練習㗎，即係要好難講出口嘅，所以咧，我覺得都係要老師要練習啦。如果唔係問人哋。你係咪想死啊？咁都好似自己都好驚噶嘛。同埋仲有一樣嘢，即係我得罪我太太，我太太都會問我呢句嘅。係啊，係咪想死啊？我都試過問我老公嘅。係啊，就想點死啊？咁係咪啊？但係我又覺得你有時睇頭先講過啦，唔可以幫佢保守秘密啦。同埋我見過一個例子，真係嘅，唔係喺我學校發生，朋友嘅學校嗰度發生。就係佢話咧，有個老師個同學仔咧，真係喺坐嗰啲咩天台水箱咧。即係已經去到嗰步啦。係啦，已經去到嗰步啦。個老師發現咧，係然之後佢就話發現咪梗係叫人上嚟啦，然之後佢自己咧就坐埋喺個水箱嗰度陪個同學仔。係咪好得人驚？我聽到嗰時候我就話：哇！一陣間嗰個同學仔佢唔係自己跳，佢擁你落去點算啦？你冇任何安全措施噶嘛？所以我覺得個陪伴咧，你就唔好覺得係咪睇得電視劇太多，好浪漫咁樣樣。好日劇、好韓劇咯。係啊，即係而家佢哋想死，佢坐咗喺嗰度，唔係佢坐咗喺嗰度，佢冇話想死，但係坐喺嗰度，你唔知佢做咩噶嘛？你應該問下佢嗱，第一件事應該就係問下你做乜坐喺嗰度啊？
你落翻嚟啦，我哋慢慢傾啦，而唔係你見到佢坐喺度啊，就坐埋去點啊睇日落啊嚇，唔係咁樣樣咯。哇！我嗰下就係話哇，如果佢擁佢落去，你點陪翻個女，即個老師俾人，然之後跟住佢就係啊，咁嗰個亦都係一個女生嚟嘅。係啊，咁雖然個情景就好似係好關懷，但係連我都 feel 到嗰種危險。係啊，對大家彼此都危險性都大咗。係冇事嘅。係啊，嚇咁，但係所以我就話點解 call 白車送院啦啊！所以我都想順帶一提，其實我哋學校係。啲人成日覺得學校梗係乜都係啊，成日都話學校啊，為咗校譽一定唔 call 白車啦咁樣。喺好多年前，即係希望而家係改變咗啦。係好多年前真係試過有一間學校咧係有咗事，個細路仔係跌咗落嚟㗎啦。我記得講過嘅，大家係記得啦，係即係 call 咗一啲救護隊嘅啫。係啊。咁但係而家係點嘅咧？而家譬如話，至少新嘅指引或者係至少你哋學校嘅預備嘅政策裏邊係點嘅咧？我哋就已經商量好噶啦，即係touch wood都未用過啦嚇。但係就如果一有啲咩事嘅話咧，其實都應該係要 call 白車噶啦。call 邊樣先 ？call 家長、call 白車、call 警察、call 邊樣嘢先？有冇先後次序㗎？第一樣一定會係 call 咗白車先，因為生命健康嘛。就算白車就都係999啫，所以其實我頭先問錯咗嘅。警察、消防同救護都一齊。因為如果緊急嘅時候，就算個家長話我唔同意送院，我哋都唔會同意個家長嘅唔同意㗎啦，因為真係危急啊嘛。啱啊，呢個真係啊，即係我哋再寧願俾家長鬧下，又或者解釋啊，咁你唔得閒去醫院啊，我哋啲老師會陪佢去醫院，等到你嚟為止嘅。咁唔介意，我再問得仔細啲啦，因為你係校長，嗰個程序上嗰個流程上。第一個發言者可能係同學啦，可能係老師啦，可能係校工。OK，係咪都要問咗校長，然之後先至報得警嘅咧？咁又係嘅。咁如果校長唔喺度，咁點咧？佢會打電話都會問，或者副校長咯。總之我哋都會係，因為我哋都想有一個人係要對答㗎，即係唔好揾一個，唔可以求其揾一個人嚟對答㗎嘛。你都要講得清楚，同埋我哋咧都好識講嘅，即係以免咧真係其實嗱 call 白車999啦，或者消防處都得啦。但係如果你係同警，即係佢一講話有人咩事啊成啊，即係想自殺啊，咁警察又會嚟㗎啦嘛。咁通常咧我哋就會講事實嘅，咁啊有人受傷啊咁樣呢一類咯，咁佢就會派。明白，咁所以大家就聽住啊。當然啦，呢個係其中一間學校嘅政策，咁但係都有啲代表性啦。咁我哋大家知道個流程，我自己聽咁亦都覺得好合理。同埋頭先咧，我咁聽你講嗰個老師嗰個處理係的，而且確係有問題嘅，因為可能會令到大家彼此翻唔到轉頭㗎。係啊，嗰個女生變咗，哎呀你上咗嚟，咁我落唔翻去啦。咁我真係落唔到台啦。呢次我真係落唔到台啦。又或者對啲救護人員嚟講，原本係諗住係預防一個跌落嚟嘅啫，咁樣樣，而家你又預備兩個喎，咁所以即係老師去接受嗰個訓練都真係好緊要。係啊。嗰個訓練有啲可以有啲咩渠道，或者係實際上係做啲乜嘢嘅咧？而家好多地方，譬如頭先我講啦，香港大學嗰個香港賽馬會防止自殺中心都有好多啲自殺介入課程。即係教埋你實際咁樣，係啊，實際係自殺介入課程。又或者如果你再預防性一啲嘅，即係唔係？即係你見自殺，雖然我哋話都係學童自殺，即係都好唔開心，係近期真係多咗。咁但係咧都預防噶嘛，即係你唔想個個去到嗰個 case 先會咁樣樣噶嘛。我哋都會有精神健康課程咯，即係教你點樣分辨唔同佢嘅情緒問題嘅時候，點樣可以做預防性嘅。所以你發覺依家學校都好多搞好多精神健康嘅活動啊、正向活動啊，咁我覺得都係好事，都好多社福機構啊，咁政府又教育局又俾錢，我覺得好好嘅。仲有個字眼直頭叫做唔係字眼添，好似真係有快樂指數噶嘛。係啊，快樂指數就係大家認識咯，不單係最快樂指數嘅國家。咁死啦！我唔好話死，即係咁係咪即係我哋要快樂咁即係不單就即係經濟或者冇咁蓬勃啦咁樣。即係我哋係咪咁？如果係咁，即係要快樂咁，我哋就即係如果對比翻即係要快樂咁，係咪我哋就唔要成績住咧咁樣樣？係咁，我又覺得咧成績係啊，我哋都講翻啦嚇。我哋讀大學嗰時候咧，以前係得3% 嘅人入大學啊嘛，咁啊好大壓力啦。覺得我試過同人講㗎啦。咁講我都覺得係啊。咁既然以前我哋啲阿爸阿媽都咁講，而家啲學生阿爸阿媽都係咁講。都我哋以前咁難入大學，我哋都好似冇咁大壓
壓力。咁而家點解反而好似咁大壓力？我就想同啲家長講下啦。以前我哋得3%，哎呀暴露年齡添，3% 入大學，所以我哋其實冇乜壓力嘅，即係入唔到大學，我覺得阿爸阿媽唔會鬧我哋咯。因為佢自己都入唔到咁。係啊，但係依家就唔同啦，即係咧，雖然你話哇咁多大學有咁多課程，始終都入到大學，就係你入唔到咧，佢就覺得好絕路啦。阿爸阿媽又我都讀到大學，你唔可以唔讀大學咁樣樣啦。平均學歷又提高咗啦嘛，隨時而家可能而家嘅小朋友可能佢個學歷係即係或者佢考唔到大學，佢係低過個家長嘅，所以佢嗰個壓力更加大。佢同啲同齊即係同伴，可能有一半人入咗大學。你剩低佢哋，係啊。不過我想講咧，其實家長睇開啲嘅，學校唔係好一定要人留班㗎。教育局冇話規定學校一定要留人班㗎。我哋可以咧，只要佢達到某一個水準咧，係唔一定合格添。即係譬如我都試過咧，有一級我全級，我覺得咦，我哋老師睇完之後呢一級都好好喎，個成績都 OK 喎。我哋全級升晒班嘅，嗰級係冇人留班，所以其實真係達標，同埋我哋都係為嗰個學生好，即係覺得其實佢仲可以打好基礎嘅，我哋先留佢班。即係如果咧佢係一啲咧都覺得佢讀10年都係咁噶啦，升咗佢啦，即係有時就會咁樣樣。但係其實你將來面對個問題更加大啫嘛，所以我覺得就學校都係會衡量翻嗰個情況嘅，就唔係咁變態嘅。咁都有人，咁仲有人係真係考第尾噶嘛。係啊，咁所以我哋依家有個措施就係，我諗好多學校都實行嘅。我哋俾名次，所以家長有時候唔好咁緊張，每次就係問我個仔女考第幾啊。其實咧，我哋通常俾一半嘅名次咯。即係前列嗰啲。係啦，前列嗰啲。咁後半你又開心啲咯，你永遠諗自己個仔女都係啱啱上唔到榜啫。譬如話100至200咁先算啦。係啊，咁但係我就會話如果你真係好 marginal case 嗰啲，即係會留班嗰啲咧，我哋都會 warn 佢嘅，以免佢就係。得啦，我冇事啊，咁啊唔努力，咁我哋都係會鼓勵翻呢啲嘅。即係其實你哋自己就嗰條數裏面，你哋自己梗係知㗎啦。係，同埋最後嗰幾個咧，我哋都係會俾 warning letter 嘅。Okay. 叫鼓勵佢努力讀書嘅，咁啊下學期唔好留班，咁所以達到標就得㗎啦。咁啊，大家長而家開始都要接受佢哋有好多唔同出路啊，又唔好逼得太緊要。有時候我咪講咯，佢唔中意學校咪最多唔翻學，但係一定係家長都有壓力俾佢咧，所以佢先至會。即係家長應該諗辦法幫佢同學校一齊，就唔係淨係逼佢啊咁樣樣咯，會係。中意學校就唔翻學咯。係喎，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喎，真係一個事實啦。係啊，我自己都成日唔翻學嘅啦，以前。即係你講得啱嘅，你講得啱嘅，即係呢樣嘢係嘅。即係，但係我嗱，你唔好怪我咁樣問個學童啊。雖然佢係一個學童啫，香港所有適齡嘅細路仔都係一個學童嚟嘅。如果佢選擇即係墮樓嗰個地方喺學校同埋唔喺學校，咪真係一定會有一個，其實都係一個 signal 咯。佢喺邊度墮樓都會係啊，即係都有老師曾經喺學校嗰度跳樓噶嘛。你睇翻啲新聞，咁佢一定係想控訴間學校啦。係，所以我都好注重我同事嘅精神健康㗎。我仲聽過，但我仲聽過話有一個學童係。佢喺校外嗰度墮樓，但係一路以為佢喺學校入邊嘅喎。係啊，我試過聽啲行家都講話，所以有時我都會關注學生多啲咯。有時都會係即係佢點名拍卡佢冇跟進嗰。其實點解一回事嚟㗎？聽講嗰個學校就係話即係點名嘅時候，有人打電話去就係話呢個同學喺咪度啊？我哋醫院係啊，即係警察係啊，咁嘅警察係啊，跟住佢就話喺學校啊，哇點知跟住咧後尾。之後先發現原來唔喺度，冇翻到學。係啊，就因為係啊，中間點名上邊有，所以我覺得我哋真係學校都有時都係要認真處理。所以點解有時我係一見到朝頭早你冇請假，但係又唔見你，就會打俾各位家長。咁啊，家長希望都明白家校合作真係好重要㗎。係啊，咁啊，所以大家留意啲啦。我諗頭先好似羅校長講話齋嗰個陪伴，或者嗰種要識，當然陪伴之中我哋要識得有個分寸，同埋。家長我諗要接受老師係受過一啲訓練，有時老師嘅意見可能一時聽起上嚟，有時大家一時之間未必去接受，我哋再慢慢大家去 work out 件事啦，去磨合件事啦，咁樣樣咁啊，希望唔好都為咗細路好嘅啫，係啊，注重精神健康啦。咁有啲咩意見都可以留言俾我哋，我相信今日呢個話題可能會好大，因為我哋揾啱人啦，真係揾咗一個中學校長，咁啊留言俾我哋，我哋都會。家長精神健康都好緊要，大家都放鬆啲。嗱，家長精神健康我真係約定你啦，下次我哋講家長嘅問題，同埋講埋老師嘅問題。我哋都係家長嚟㗎嘛，嗬。係啊，頭先你都已經講到話。係啊，老師精神健康都好緊要。我哋下次都可以去傾下。咁我哋今日多謝羅校長，多謝大家。
好多謝。